Hello，各位你好。Hello，又係我嘉蓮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同大家講下培育鑽石。咁好多朋友就話：我知啊，我買過啦，假嘢嚟嘅。咁我就話：你之前買過啲咩培育鑽石啊？咁我朋友咋，即係唔同嘅朋友有唔同嘅版本啦。有啲就話鋯石咯，有啲話蘇聯石啦，有啲話莫桑石咯。呢啲唔係培育鑽石咩？哇！啲 quality 好差，又貴，又成大2-3年咧，甚至有啲大1年咧。就已經啞色㗎啦，甚至崩㗎啦咁。咁我就同朋友講：咁你真係搞錯咗啦！呢一啲係人工合成石嚟嘅，唔係一啲培育鑽石。咁佢哋就有啲亂咯喎。咁咩叫培育鑽石啊？咁我今日咧就用啲簡單嘅方法，令到大家即刻明白。天然鑽石大家都知道㗎啦，喺幾億年咧喺地底形成嘅，透過一啲壓力啊各方面唔同嘅情況咧，就形成一啲石啦嚇，咁大家拋光咗之後咧，就變成一粒閃閃發光嘅鑽石。咁天然鑽石就等於我哋好似男女自然懷孕嘅 BB 一樣生出嚟，就係叫天然鑽石啦。咁培育鑽石係咩咧？就係好似我哋話人工受孕嘅 BB 一樣，當呢個人工受孕嘅胚胎生咗出嚟之後，咁佢係人嚟噶嘛，你唔可以話呢個係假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培育鑽石咧，就你可以理解就係一個人工受孕嘅鑽石，透過機器、高科技同埋可持續性嘅方法咧，係令到佢生產出嚟嘅。咁其實至於頭先講嗰3個石啦嚇，佢根本嘅結構咧係根本就唔係一啲培育出嚟嘅產品嚟嘅。咁我朋友又講啦，都係假嘢啦，唔係鑽石就係假嘢啦咁。咁我話好簡單啫嘛，如果你真係要講一啲證據嘅話，最簡單就係培育鑽石係可以拎到 GIA 嘅證書，就同天然鑽石係一樣嘅喎。咁你試下問其他即係店鋪，佢嘅莫桑石、佢嘅鋯石、佢嘅蘇聯石，如果佢強調自己都係培育鑽石嘅話，可唔可以拎到 GIA 嘅證書？唔可以㗎，事實已經擺喺眼前㗎啦。即係講到幾天花龍鳳都好咧，當你有冇證書嘅時候咧，咁大家已經解釋到邊個講真，邊個講假。就好似有個人同你講：我喺牛津畢業㗎，咁你叫佢拎個證書出嚟啦，佢拎唔到，係咪？咁就已經係講明邊個講真，邊個講假㗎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 Google 下睇下，培育鑽石同天然鑽石咧係物理、光學、化學完全一模一樣。就算 GIA 嘅官方咧都承認咗培育鑽石係等於天然鑽石，所以佢哋先出到 GIA 嘅證書。大家呢啲咧上網一啲係公開透明嘅一個資料嚟㗎。咁當然啦，上網都有好多假嘅資料嘅嚇，咁大家都要睇翻啲官方嘅資料為準咯。咁至於IGI 嘅證書咧，咁亦都係可以做培育鑽石嘅證明嘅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 IGI 證書咧同 GIA 證書一樣啦。首先幾個重點就係話呢粒石係透過培育做出嚟嘅一個鑽石啦。咁佢嗰個透過係高溫高壓，即係我哋叫做 HPHT 啦，定係 CVD 嘅方法做出嚟咧。咁佢個證書都有講嘅。咁然後講個石嘅石重啦、尺寸啦、有冇熒光啦、有冇改色啦，各方面都好重要。咁當然仲有提到顏色啦、淨度啊、切工各方面嘅。咁 IGI 咧，普遍喺培育鑽石呢一行咧，就大家都會拎呢個 IGI 證書咧。為多嘅，點解咧？就因為 IGI 可以提供到頭先我講嘅所有資料，反而 GIA 嘅證書咧就好少嘅，純粹講你聽呢粒石嘅 size 啦，跟住然後就講佢嗰個台面幾大啦，有咩瑕疵啦，同埋係唔係培育鑽石，同埋有冇改過色嘅啫。就好少嘅，即係3-4行嘅資料就已經睇晒啦。咁所以好多消費者即係當佢哋有比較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咧就寧願揀咧 IGI 嘅證書，因為裏邊睇到最多嘅資料同埋有用嘅即係 information 啦。咁所以就培育鑽石，如果你去一間店鋪，佢哋同你講我哋嘅培育鑽石係提供唔到證書嘅話咧，咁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哋行內咧就叫啲叫次貨嚟㗎啦。咁培育鑽石都有次貨㗎嘛，其實天然鑽石都係有㗎。但問題就係
如果你去一間店鋪買2-3卡嘅培育鑽石，佢都提供唔到任何嘅證書俾你嘅話咧，咁其實你俾錢之前咧，真係要小心啦。我哋當然知道香港邊啲鋪頭做呢啲嘢啦嚇，我哋都唔會講佢嘅，只不過我要俾消費者知道咧，當你哋買1卡以上嘅培育鑽石咧，你有權要問問間公司或者嗰個店鋪，佢可唔可以提供到 GIA 或者 IGI 嘅證書俾你嘅？咁如果佢話可以嘅，咁當然你亦都要再睇裏邊好多唔同嘅細節嘅嘢啦。咁下次我再同大家分享，就算有證書，係咪代表嗰粒培育鑽石係好與壞呢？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點子係睇到。下次我再同大家分享咯。咁所以記住，基本當你買培育鑽石嘅時候，首先問下一間店鋪，你可唔可以提供 IGI 或者 GIA 嘅證書？可以嘅話，你再睇裏邊嘅即係細節，然後先決定買同埋唔買。咁如果一間鋪頭同你講話，我哋公司咧已經揀選最好嘅培育鑽石俾我哋嘅客人㗎啦，所以咧唔使特登提供個證書嘅，咁我就要提一提消費者啦。究竟呢個陷阱你自己踩唔踩落去咧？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就同大家睇下培育鑽石嘅證書有啲乜嘢重點，大家要留意而決定嗰個培育鑽石嘅質量好定係唔好嘅。多謝各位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